嚟到呢個曼谷泰國曼谷嘅一個碧斯巨型超級市場啦。咁咧，我哋呢度咧就有買好多嘢喎。咁咧呢度有行李篋，呢度有個袋，跟住咧就有專家媽咪喺度收嘢嘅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呢度個supermarket就喺度啦。跟住咧，我買咗咁多嘢啦。嘅法力斯啦，呢個冬陰功味啦，跟住呢個仲有芝士，好似芝士味啦，跟住仲有，跟住咧，我頭先睇咧搭車嗰陣時睇咧，仲有一個芒果朱古力嘅味喺裏邊，跟住仲有法力斯好多味啊！呢個我家姐揀嘅，呢個我揀嘅，其實一樣。跟住呢個我唔知乜嘢嚟嘅，跟住呢度有好多薯片啦。白玉芝啦，有薯片啦，哇！全部都香港有㗎，好似。咁你買嚟做乜啫？唔好意思。跟住咧，隔離就有好多店鋪啦，跟住裏邊仲有 Christmas tree 啊，跟住仲有一啲牛奶糖啦，跟住我哋買咗芒果乾啦，跟住有鹽露啦，跟住。呢個法力斯香港冇嘅，仲有一個藍莓味喺香港冇嘅呢個。其實可以抄下呢度嘅。依家翻到酒店，可以抄下啲嘢先。不過我哋就要睇下呢個咩？呢個係咩味啊？有冇人知啊？呢個咩味？青咖喱。青咖喱味嘅。其實唔知咩味。黃咖喱。黃咖喱，一個青咖喱，一個黃咖喱，跟住呢個就一個 cheese 嘅一個醬啦，跟住仲有 truffle 嘅醬。跟住呢個咧，之前咧，我家姐咧就偷攞咗佢呢個車度，跟住咧。我就話俾媽咪聽啦，你知我係告狀精嚟㗎嘛？跟住咧，我見住啲自由行而家喺度要 cap 嘢啊！咁呢個問題就留俾大家喺評論區度留言啦。咁咧，呢個咧講翻呢個啦。咁咧，呢個咧，因為頭先家姐偷攞咗佢呢個啦，跟住我投訴啦。因為你知我係告狀精嚟㗎嘛，跟住媽咪就發現啦，跟住好搞笑，去俾家姐買咯，因為呢個好似香港冇，係咪啊？好似。跟住仲有一個，呢個唔知乜嘢，家姐嚟嘅，呢個咩話？蛇粉。蛇粉係乜嘢？跟住仲有呢個麵。船麵。呢個係豬肉乾。呢個係咩呀？爸爸。Rice cake。rice cake。咁應該，跟住咧呢個 super spicy 啊，唔知係咪真係 super spicy？如果係嘅話，我同你哋講咯。如果我爸爸話好 spicy，跟住就係咁多啦。我哋翻到酒店再同你講好多嘢啊！拜拜。